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交好網台，我係 Eric。咁而家個樓市呢，就係呢個 buyers market 啦，買家嘅 market。咁所以呢，如果你係買家，你諗住係需要買嘅，咁而家其實呢就好多選擇。咁不過選擇多，每一間屋呢，即係其實都要即係有咁嘅心理準備，就係唔會話十全十美噶啦。就算你係揾到一間好似真係好似自己嘅 dream home，即係夢想嘅家，不過始終都會有啲瑕疵，有啲缺點嘅。咁今日就想同大家呢講下，即係我嘅睇法，即係我 base on我嘅經驗啦，邊一類型嘅缺點呢？係真係盡量避免，唔好掂。尤其是而家咁多選擇呢，就真係某啲屋如果係有呢啲缺點呢，就真係盡量唔好買啦吓。咁首先我就會係講呢個即係譬如個 location，即係嗰間屋嗰個即係附近有啲乜嘢嘢係唔好，或者佢哋係喺啲咩位置係盡量係避免唔好買吓。咁我個人覺得呢，即係呢一樣嘢，其實我諗到好多都係啦，就係呢個 power line，即係嗰啲 hydro line，嗰啲高壓塔吓，即係全多倫多其實都好多區域都有噶啦。咁如果你間屋呢，即係好近，即係甚至係你個後院係 back to 佢呢，即係或者係前望住佢啦，即係都有啲區係啊，我見到係即係有條路，然之後對面就係大型嘅 power line，即係嗰啲呢，就盡量唔好考慮啦吓。因為講真，雖然話即係有啲即係嗰啲咁嘅報告就係話啊，佢哋都冇話即係直接影響到有啲乜嘢 health 嘅即係健康嘅影響，不過亦有啲報道係話有啲區域咧，即係如果有呢啲咁嘅 hydro line 咧，係令到即係嗰度附近住嗰啲人咧，好似係多咗即係個 cases of 即係血癌啊，其中一樣嘢就係咁，所以你。不過即係你話真係咪真係咁恐怖呢？去到個 point 係即係話係 confirm 晒呢？咁唔係嘅，暫時唔係嘅。如果唔係，我諗即係好多啲 government agency 好直情係 block 晒啦吓。不過始終係有呢個 concern 喺度，同埋係有呢啲咁嘅報道，同埋有話有影響到另外啲即係健康嘅，因為影響到健康嘅因素啦。咁所以同埋你。外觀咧，你咁近望得到咧，其實始終都唔係一件好事。你其實如果你話真係研究下嗰個區，如果係啲屋越近嗰啲 hydro line 嘅，係個價係特別平嘅。就算咧係個市道係好好嗰陣時咧，嗰啲屋都會係特別平啲嚇。不過個幅度係平幾多，即係比起譬如同一個區，不過就遠好多嘅屋嚇。咁即係如果你話係好 hot 嘅 market 啦，可能或者個幅度唔係咁高啦，即係可能或者係只係平啲啦，平少少啦。不過今時今日咁嘅即係樓市啦，就應該係平一大橛噶啦。我都見到有啲係即係減得好犀利，都冇人要。咁所以如果你話係即係自己住嘅嚇。諗住話執平嘢呢，你有呢個心理準備，佢係平咗好多。不過你如果遲啲賣翻出嚟嗰陣時呢，可能唔係咁容易賣得到吓。就算係賣得到呢，個價呢都係會平一大橛。咁你如果係 OK 嘅，咁係咯，平買平賣咁咯。不過你如果係自己住嘅，咁你自己覺得話冇事，咁咪 OK 咯。不過我個人覺得，我就自己一定唔會住噶啦吓。咁第二樣嘢呢，就係大街吓，即係大街嘅定義呢，即係你可以話係即係譬如啲 main road 啦，即係譬如你話係Finch 咁樣啦吓，或者係即係Ellesmere 啊，咁可能佢有啲 area 呢，都係仲係有啲獨立屋喺度嘅吓。咁你即係譬如如果你係住喺一間屋又好 townhouse 又好，然之後你係對住條大街呢，首先係好嘈。尤其是係即係翻工放工時間，真係好嘈。同埋如果你係要出車，你條 driveway 係對住佢嘅，你如果你條 driveway 唔夠大，即係 U-turn 唔到，然之後可以頭出呢，你慢慢仲要等嚟 back out 啦。你翻工時間放工時間，你真係有排你等。即係啲車通常係篤到係根本係冇機會
即係褪出去，甚至分分鐘有時一個唔好彩咁啊，俾部車撞埋嚟添。所以其實即係喺正大街咧，係真係唔係一個好嘅選擇嚇。即係有啲就話啊方便啊，可能或者有個巴士站，其實有個巴士站仲大鑊，睇下你啲咩街。即係如果你有條街係真係好多人，周不時放工同翻工都係喺度等巴士，咁你就一大堆人喺你門口度，成日都係咁樣，咁你又唔知係咩人添噶嘛？有啲可能或者真係即係令到你自己個人身安全啊或者治安都可能真係冇咁好啦吓。咁啊係咯，咁同埋你有啲就算唔係話好大嘅街，可能或者係一個 neighborhood 一個 community 裏邊嘅稍微 busy 啲嘅街。咁你即係譬如又係翻工放工係不停好多車咁樣即係你出車都會有問題嘅嚇。咁可能你都要考慮下值唔值得喺即係如果你話就算揾到間屋係幾中意嘅，不過喺條大路。即係就算係 residential street， 不過條街都好繁忙，甚至可能有啲係有埋巴士，即係都會經過嘅。即係就算你話係咯，即係譬如啦 York Region 啊，有好多啲 busy 啲嘅 street， 可能都係會係咁樣嘅。咁你首先即係嗰樣啱啱講過啦嚇，即係會繁忙好多啦。同埋如果你係有小朋友，或者你就算你係冇小朋友，或者大晒啦，你有一批譬如係買嗰個 community 嗰啲 potential 即係 buyers， 佢哋都會考慮，即係遲啲如果你如果買咗你賣翻出嚟，咁佢哋如果係有小朋友嘅，咁佢話嗰條路咁 busy， 咁又即係譬如有啲想係有時喺出邊咁樣整個 basketball net 啊，咁樣打籃球，咁你嗰條路根本係咁 busy 嘅，咁根本係唔會考慮，同埋你踩單車你一出去咁危險，咁所以呢，就有一批係譬如有係 young family 嘅，我諗多數都唔會即係想有咁嘅危險程度喺度咯。即係如果買一間屋喺條 busy street 嗰度，咁第三呢，就係條即係一個 busy street， 不過就唔喺你前邊，就喺你後門啦，即係喺正嘅 backyard 後邊。如果係有條大路，甚至如果仲大鑊啲係直情 back to 個 highway 咧，嗰啲又係個聲量。即係會係嘈好多啦嚇，咁始終嗰個 privacy 啦，咁視乎你係咪即係就算你話種咗好多樹喺度 block 咗，咁可能會幫助啲啦。不過始終係 back to the road 啦，其實係都好大影響，因為其實好多買家其實都知道呢一樣嘢㗎啦。咁所以你如果買咗間屋係 back to the busy road 嘅，你遲啲你譬如你賣翻出去，另外一批 buyer 其實好多。情況就係佢會睇咗個 location，咁佢睇住如果後邊哇呢條大路嚟喎，咁佢連可能分分鐘睇都唔睇啦，即係都費事嚟睇，因為明知有條路喺度，同埋嗰個即係個影響呢。因為你嗰條大路可能係會有行人路啦，咁所以你個治安，因為你除非你真係整個真係好高嘅 fence， 不過多數好多即係多人多啲樓未必話係真係真係整到好大嘅 fence 喺度啊嘛，咁所以都有嗰個。即係機會，可能有啲唔知咩人吓，即係好容易咁係經嗰個後院咁就入咗落你嗰度。咁所以如果你間屋係背住一條大街呢，又係盡量都避免咯吓。另外就係即係視乎係咩類型嘅，即係可能 culture 啦吓，就係墳場啦，因為。有啲屋呢，就真係喺墳場附近，甚至係好多係淨對住或者係望到嘅。咁即係你自己，即係譬如中國人嚟講呢，好多呢都係唔中意呢樣嘢嘅。咁所以如果你係買呢啲類型嘅屋呢，咁就有心理準備，就可能一大個 market。即係好多中國人，唔係話個個嘅，不過好大部分嘅中國人呢都唔中意呢啲。即係雖然你可能或者如果個 property 好靚好寧靜啊，然之後價錢已經有特別平咗啲啊，咁啊，梗係有個原因喺度噶啦吓。咁啊，如果有啲係即係唔係好
大嘅墳場，即係譬如有啲可能百幾年前嗰啲細型嘅 church 咁，可能或者有幾廿個咁樣嘅即係墓碑咧。咁喺嗰個區裏邊都 OK， 不過如果你話間屋喺正佢隔離咧，咁就大鑊啲啦。咁所以就有心理準備，因為以前我都睇過一間屋幫個客，咁佢都其實都有 consider，因為真係好平，因為減一大橛就係喺正隔離，就係有個細型嘅 church 嘅即係有啲墓碑係即係百幾年前嗰啲噶啦嚇。咁啊，終於都賣咗嗰間屋，不過真係賣得即係比同區另外啲屋係平一大橛嘅嚇。嗰陣時個樓市都仲係都幾 hot 嚇，不過都係即係打大折嚇。咁如果你話樓市低迷咧，根本你係好難放嘅呢啲咁樣嘅物業。咁係咯，即係呢啲咁嘅類型嘅屋，即係喺墳場附近啊，或者係望得到啊，咁都可能如果係可以嘅，盡量都避免買呢一類型嘅物業咯吓。咁下一個即係缺點係想盡量避免呢，我覺得就係即係啲風水嘅方面啦吓。咁有好 common 一樣嘢呢，其實好多啲 community 都有噶啦，就即係可能個 T 字位有一條路直接對住嗰間屋吓。咁呢個呢，即係喺風水學裏邊呢，就即係唔係特別好啦吓。咁不過都睇嘅，即係譬如呢條路係大路啦，咁就大鑊啲。如果你話啲少啲嘅路或者係短啲嗰啲呢，咁照計上呢，就係冇咁大呢個影響。不過其實都唔係嘅，即係我都經驗裏邊睇到，都係有好多呢啲咁嘅屋對住呢，係真係賣得慢好多嚇。個價呢，即係你話減好多呢，就未必會減好多嚇。咁所以呢樣嘢就視乎即係你個睇法啦。不過始終都會有個影響，即係有啲人一睇咁樣嘅屋呢，都係唔會買。不過你話價格嘅影響呢，即係譬如而家個市係咁即係咁低迷呢，可能個影響會大啲。不過如果你話係即係 boom market， 即係 sellers market 得好犀利呢，即係都有啲情況係根本唔係好大影響。呢一樣嘢係有啲嚇，即係又係始終都會有啲買家有即係中國人為主啦嚇，就風水嚟講咧，覺得唔係咁好。咁另外一個就係即係 kind of， 我覺得即係冇咁大嘅 impact， 不過都係即係都係風水裏邊噶啦。咁就係個 corner 位，即係都係其實係譬如你一轉個彎，咁你係轉個彎個 outer corner， 咁叫做對住最近嗰間屋咧，咁個一樣係有嗰個即係個煞位喺度咯嚇。即係有個影響，咁所以如果係避免到嘅，即係如果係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即係嗰間屋係真係喺正呢啲咁嘅位置呢，如果可以嘅話，尤其是而家咁多貨源，咁我覺得就唔需要考慮呢一類型嘅樓咯嚇。咁最尾嘅缺點，我覺得係真係大家要留意，係盡量可以，如果係避免嘅，就最好避免呢，就係如果間屋呢係近啲，係類似學校啊，或者係啲大 plaza 啊、shopping mall 啊 ，actually 或者係啲 plaza 仔都好啦嚇，或者係啲大型啲嘅 park， 即係可能有個網球場啊，或者係足球場喺正對面啊，即係呢一類型呢，都係盡量，如果係可以選擇係唔好咁近呢，就盡量係揾個唔好咁近嘅嚇。咁講下學校先啦，因為學校呢，而家真係好多家長呢，其實都係即係揸車接送，咁所以如果你話你間屋係對住間學校呢，嚇，或者係佢側邊呢嗰啲街呢，返學放學嗰段時間呢，真係塞到滿晒，然之後又會嘈啦，咁佢1至5咁放學小息，咁又一定會嘈噶啦。咁如果你話係我都1至5都翻咗去出咗去啦，聽唔到嘅，咁 OK。不過始終係有個影響喺度。咁通常個價格咧係會 reflect 翻嘅。我都聽過有人話唔係啊，其實可能仲會即係個價會高啲啊，因為佢如果係 young family 咁啊方便好多，咁啊帶個細路咁啊行過去就得啦，係方便。咁係啱嘅，即係如果你係
即係啱啱有小朋友係啱啱係去嗰度讀嘅，咁啊方便好多，咁所以可能你會買，咁就係因為你貪過方便嗰個程度。不過普遍嚟講，呢樣嘢其實都係算係一個 stigma 嚟嘅，即係喺學校附近嚇，因為始終都係會嘈啲啦，冇咁多私隱啦。咁同埋你學校唔係話淨係學校嘅，即係返學放學嘅時間咯。你有時夜晚有啲唔知咩人，即係 shady people 啦，即係可以叫做即係啲壞人啊，或者成啦吸毒啊嗰啲，咪走去嗰啲即係 park 又好呢啲咁嘅學校，咁可能有機會係有啲咁嘅人喺嗰度。咁所以如果係有咁嘅 possibility 喺度，咁你間屋咁近呢，咁始終又唔係話即係始終會有一個 concern，即係有一個危險性喺度咯嚇。不過呢樣嘢都係 minor 啲啦。我諗最大嘅 factor 即係你近學校呢，就係嗰啲車泊到你周圍都係啦，同埋真係會嘈。即係1至5嗰段時間，咁啊，你譬如 shopping mall 啊嗰啲越大啊越危險添啦。即係如果你係雖然係方便可以行到去嗰度，譬如你話買餸啊、銀行啊喺正嗰度隔離，不過你又係好近呢啲，即係譬如有好多啲唔知咩複雜啲嘅人，即係嗰啲人喺嗰度咧，咁佢可能即係喺已經喺嗰個附近啦。然之後見到有啲屋，佢可能諗住爆竊嘅，咁可能會方便，因為其實講真，有啲賊係未必係真係咁 plan 嗰樣嘢嘅啫，即係佢啱啱可能方便喺正嗰個區，然之後撞正有間佢諗住有啲嘢，咁佢就打爆個玻璃走入去，咁所以嗰個即係呢個 risk 又會喺度啦嚇，即係如果你話係你間屋又係近啲咁嘅 plaza 啊，即係多啲人會。尤其是同埋睇下咩區添啦，即係如果你話係即係 city core 嘅，即係好多啲 plaza 仔啊成啊，其實係即係啲人即係會係複雜啲，咁所以如果你有啲屋係好近呢啲嘅咧，咁即係會危險少少咯嚇。咁喺啲即係譬如你話啲 parks 啊，即係大型啲嘅就係足球場啊咩啊咁一樣啦，即係會嘈咯，同埋會好多咗好多車會泊喺你即係如果你話對住佢嘅嘛，係泊住喺條街度，咁啊始終都會係複雜啲啦嚇。咁如果你話真係而家係諗住係要買屋嘅，咁啊盡量係避免啲物業，即係你係選擇係有呢啲咁嘅缺點嘅，即係冇一間屋咧係會十全十美。不過有啲即係大鑊啲嘅嘢咧，即係譬如你話 hydro line 咧，即係我真係即係我好 strongly 係 recommend 你唔好買呢一類型嘅樓啦，即係始終如果你話係即係喺正好近嘅嗰啲物業咧就真係盡量避免啦，即係同埋或者大路嗰啲咁樣，即係你話好平好平，哇平得好犀利，咁然之後係你覺得係自己冇問題嘅，咁 OK，咁係咯，每個人有自己嘅選擇。不過我就覺得即係你要諗你買嗰層樓，你之後賣出去嗰陣時咧，係有幾多人會係俾翻一個合理個價錢咯俾你咯咁anyway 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to 我哋個 channel，like and comment，多謝大家。